咁由條小徑一路行過嚟啦，咁行到差唔多最尾嗰度呢，我哋就喺嗰個呢一條嘅路嘅盡頭嘅。咁我哋呢一個成間呢，就係和屋呢，都係屬於即係我哋一家四口嘅。咁一入到嚟啦，就有個石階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嗰啲都係嗰啲和式嘅掩門啦。咁入到去呢，又係好似平時咁啦，就有個玄關位嘅。咁呢個全部呢，你可以有兩個選擇嘅。你可以選擇呢，就係用榻榻米嘅形式啦，或者去選擇呢，就係西式嘅床都得嘅。咁我哋兩樣都有，咁可以介紹一下啦。咁一入到嚟個玄關位啦，咁有個都好靚嘅石頭咁樣啦。咁跟住就你可以喺呢度就擺翻啲行李啦。咁佢就亦都係用一啲嘅即係和式嘅窗啦。咁佢全部咧就戶戶開放嘅，全部都係用掩門嘅方式嘅。咁一入到玄關位咧，咁我個左右兩邊咧，一邊咧就可以去睡房啦，另一邊咧就去客廳同埋嗰個洗手間嘅。咁浴室就要喺出邊咧，我哋有個本身嘅浴場嘅，咁就所以房間就係冇浴室嘅。咁我哋就先睇翻啦。咁呢個就係西式噶啦，咁就兩張床啦。咁跟住咧，咁佢亦都有啲嘅衣櫃啦。咁呢啲就係園林景啦。咁佢亦都係提供咧，就係一啲嘅浴袍嘅，咁就俾方便你去即係浸浴嗰陣時候穿着嘅。咁呢度亦都有個即係好似個小陽台咁樣啦。咁就穿過去啦。咁呢度都會睇到少少嘅園林景嘅。咁如果冬天嘅話，佢落雪就好有意境啦。咁跟住呢度有個少少嘅化妝間啦。咁就呢一度呢，就係一個即係全部都係開放式嘅，只要你用掩門咁開放就 OK 噶啦。咁而中間呢，呢度呢，亦都係一個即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咁你可以喺呢度開啦，即係中間開啦。咁亦都可以喺前門去開嘅。咁呢就又翻嚟呢度啦。咁就由呢一個即係門口個玄關位啦。咁就一路入翻去啦。咁就係呢一個嘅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因為我哋咧都鋪定床就所以你可以選和式嘅。不過你要預先 book 位嗰陣時候咧，就同個即係酒店講定咯。咁我哋就選擇咗咧就兩個榻榻米喺呢度啦。咁通常佢哋中間咧就會放即係一個餐桌咁樣啦。咁就好似席地而坐咁樣嘅。咁亦都有個電視啊。咁亦都有一啲嘅即係咖啡啊、雪櫃啊。咁亦都喺嗰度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個客廳嘅位置，都好寬敞，同埋佢亦都個地氈咧，冬天嗰陣時候佢係有電氈嘅，佢係好暖嘅。咁一路行到側邊嗰啲咧，就係嗰啲除咗掩門嗰啲之外咧，亦都有啲咧就係儲物嘅，就可以俾你去掛衫啦，或者佢收埋一啲嘅寢具嘅。咁跟住行到最尾啦，就係個洗手間啦。咁個洗手間咧，佢就有即係一般嘅嘢都會提供翻啦，個鏡啊，亦都係一啲嘅，全部都係用掩門式㗎啦，都係啲木門式咁啦，推開咁都係唔係好大嘅啫，但都寬敞嘅。由上面一路行落嚟啦，咁就到咗咧就係接待處嘅。咁佢接待處都好靚嘅，好乾淨嘅。咁我哋咧就一陣間食嘅晚餐咧，亦都會喺呢一個嘅餐廳嗰處咯。同埋佢個樓底都好高，佢都保留翻咧就係即係日式嘅建築啦。你見佢啲木方啊，嗰啲柱位啊、玄關啊，都係好有即係一個日式和風嘅風格嘅。
咁跟住咧就出去嘅話咧，就係停車場嚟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呢餐晚餐咧就係懷石料理啦。咁呢啲就係前菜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炸物啦。咁呢啲咧就係佢嘅醬汁啦。呢啲都係佢啲嘅小食啦，都好精緻嘅。咁咧，另外咧呢度咧個湯，佢而家就煮緊嘅。咁啊，輪到主菜啦。咁佢有啲即係蘿蔔絲啦，青瓜啦，跟住有幾塊雪花啤油啦。咁跟住有啲嘅菜蔬啦，跟住就有呢一個麵豉湯啊、白飯啦。咁我哋咧煎一煎啦，就擠落去呢個鍋。個油脂咧都係即係分明都肥美。最後就係士多啤梨布丁，再加埋一啲嘅醬啦、custard 啦，同埋一啲嘅果醬啦。咁亦都有一個綠茶就去解胃嘅，咁就完成咗成晚嘅懷石料理啦。我哋浸完溫泉之後呢，咁就當晚就喺翻呢就係梅縣個旅館嗰度啦，個酒店就亦都提供咗呢就係懷石料理嘅。咁其實你可以選擇喺房間食啦，或者選擇喺餐廳入邊食嘅。咁我哋就選擇咗就喺餐廳裏邊食啦。咁基本上佢有佢會係逐碟去上嘅，就會有前菜啦，跟住有一啲嘅特色嘅小食啦，主菜啦，跟住到甜品呢都全部齊全嘅。咁而每道菜呢，佢亦都擺放得好靚啦，亦都好新鮮啦。咁佢都會係喺翻呢，就係餐廳裏邊呢，就係安排翻所有嘅即係膳食嘅供應啦。咁而今次呢個喺呢一個別府嘅行程呢，咁我哋亦都覺得呢就好舒服啦，就好放空啦，亦都將即係幾日嘅行街嘅即係疲倦啦，就一掃而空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下一個行程嘅話，記得呢就係留意喎，同埋記得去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YouTube 頻道喎。下條